可以斯文一啲嗎？你可以唔好咁斯文嗎？我同你好難傾偈咯。你可以不要那麼扮嘢嗎？你可以不要上台落分台同我傾偈嗎？唔係神台唔係個個有機會上㗎，上不過唔係依家上啫嘛。可以喺神台落分嚟同我傾偈嗎？你明明我這樣同你傾偈很辛苦嗎？我都很辛苦㗎。你放過我好嗎？你就當放過，我就放過你好嗎？根本你不懂得愛我。我而家想你放過，我唔係想我放過你啊！你唔該你放過我啦！你唔好日日喺度道德綁架啦！你好邋遢，你好乜嘢好乜嘢，乜你乜柒都好乜嘢，而家最叻你，得未啊？你日喺度道德綁架啲閪妹真係。你好邋遢，跟住啲閪狗係嗰啲男人，我一巴我想冚你關係擦樹咩兄弟？我想講你慳啲啦 baby， 我係點幾想同你講嘢啊？做好你自己啦，唔該，起身出揾錢啊！話9點幾玩手指麼，大哥咪煩啦，唔該。